好，咁我哋呢，而家做一啲呢係比較複雜少少嘅，咁例如呢個 C sharp，B sharp 係底音啦，或者係 A double flat 係底音啦，或者係 F double sharp 係底音。C flat 呢個好簡單嘅啫，呢個 C flat major 嘅啫。好，咁我哋做呢一三條啦。咁好，因為我哋呢係冇 B sharp major 嘅，冇 B sharp major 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要由 B 音開始諗。B 音嘅七度呢，一定係 A 嚟噶，就唔得噶啦呢個。即係記得個七度係唔關 short flat 事嘅，唔關 short flat 事嘅。影響 short flat 呢係前面減少純大增。咁 B 去 A 呢 B 大調嗱，又係嗰條問題啊。B 大調嘅 A 有冇 short flat 呢 ？B 大調係呢一度，咁1、2、3、4、5係由 A sharp 嘅，咁所以呢，補翻個 A sharp 俾人啦。B 去 A sharp 係大七度嚟嘅，大七。咁但係因為而家我哋係 B sharp，咁所以呢，跟住佢一齊呢 A double sharp，所以 B sharp 去 B sharp 去 A double sharp 咧，先係一個大七度嚟嘅。咁但係而家嗰條題目呢，話我要做一個小七出嚟喎，咁所以 base on 個 A sharp 嘅基礎上呢，跌翻一個半音呢，其實就係小七度啦。咁所以呢，補翻一個 sharp 俾佢。好，跟住呢，呢個純四度，純四度呢個底音係 A double flat 啦。咁佢要做一個純四度走出嚟。好，咁但係我哋冇 A double flat 噶嘛，咁所以我哋用 A flat 嚟做，俾佢高一個半音嚟做。A flat 去四度係 D 音，咁 A flat major 嘅 D 有冇 sharp flat 啊？我哋又睇呢個表啦，呢個表係好重要噶，知唔知道？好，跟住 A flat 呢，哎呀，sorry，讀錯咗，A flat 呢邊1、2、3、4有冇 D 啊？有，咁啊補翻個 D flat 俾人。咁呢個呢，我哋為之做純四度噶啦。咁但係因為佢其實係個底音係 A double flat 跌咗嘅，咁呢個都跟住佢一齊跌咗一個半，再跌咗呢，咪加多個 flat 俾佢咯。哎呀，寫得有啲核突，是但啦。好，所以呢，咁樣做3、4步之內一定做晒噶啦。其實5級薄利。好，跟住呢一度個底音呢係 F double sharp。佢個題目呢要做大二度，咁啊其實揾翻佢大調嘅啫，咁冇 F double sharp 大調噶嘛，咁我哋就用翻 F sharp 嘅 F sharp 喺呢一度。哎呀，用翻第二隻色先是但，冇啦，咁樣啦，用翻 F sharp 嚟做，咁二度喺個 G 音度嘅，喺個 G 音度嘅 F sharp major 嘅 G 有冇 sharp flat 啊？係有噶。好，俾翻個 sharp 俾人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大二度嚟嘅，咁但係因為而家個底音係 F double sharp，所以呢，佢上面嗰個音跟住一齊升高一個半音呢，所以 G double sharp。咁呢度其實如果你人手寫嘅話呢，你呢度係唔夠位噶，咁所以呢，一般我哋呢會寫呢度嘅。OK。好，跟住呢，講完呢個咯，我哋講埋呢一個咯。好，我將呢一個 copy 咗佢先，唔係咁樣，複製貼上，太好啦，唔使寫多次。好，咁我都係揾啲 tricky 啲嘅。睇下先，有冇啲 tricky 啲嘅？唔緊要啦，我直接就係做第一行俾你睇啦。好，咁啊，其實都係啦，都係嗰幾條問題啦。咁第一件事呢，同啱啱呢一個你寫翻個音出嚟嗰個一樣噶，你都係做翻睇翻佢幾多度先嘅。咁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呢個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咁呢個6度啦。寫得個6度先，咁但係乜嘢6度呢？
又係嗰個問題啦。F 大調去 D，F 大調嘅 D 有冇 sharp flat 啊？係冇噶。咁所以呢，呢個就直接係大綠道啦，因為佢跟住佢嘅大調嚟行嘅。好，跟住呢，第二條話1、2、3、4，呢個係4度嚟嘅。咁4度啦，又係寫翻晒啲音出嚟。E flat 去 A flat，E flat 大調嘅 A 有冇 sharp flat？E flat 喺呢一度，1、2、3，個 A flat 有喎。咁所以呢，記唔記得？如果跟實大調行嘅話，一係大，一係順。1、4、5、8即係同度，4、5同埋8度就係順嘅。2、3、6、7就係大嘅，記得。好，呢個3度啦。3度個第音係 G 啦，上面係 B flat。咁 G 大調個 B 本身有冇 flat 噶？G 大調其實本身只有一個 F sharp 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睇咗呢一個先。呢度係大調，咁佢跌咗一個喎，咁跌咗一個去小啦。好，跟住呢個呢係 E 去 F sharp，E 大調嘅 F 有冇 sharp flat？ 喺個2度啦。E 大調嘅 F 有冇 sharp flat？ 係有嘅，有一個 F sharp 嘅。咁所以呢，呢個又係一個大2度啦。就咁做，用翻個大調推翻佢嗰啲高咗定低咗啊，即係俾嗰個大調高咗定低咗。好，最後呢，畫多次嗰個表啦，減少純大增。哇，咁核突嘅，嚟多次，減少純大增。純呢就1、4、5、8嘅，佢但凡高一個半音呢，就走咗去增，低一個半音就直接跳咗去減噶啦。咁呢，大呢就2、3、6同埋7嘅，佢高一個半音呢，就走咗去增，但係佢一低一個半音呢，係直接走咗去小嘅，佢係冇純嘅，你要小心啲啦。但係比小再低多個半音呢，佢先走咗去減。呢個呢，就係音程個做法啦。咁我哋去翻個卷嗰度啦，去翻 Part 4嗰度嘅。咁佢呢一個，咁我哋睇下呢一份啦。咁4.1呢一個位，咁4.1呢 B 去 E， 咁我哋計咗呢個先。B 去 E 音，咁 B C B C D E， 咁本身係4度嚟嘅，咁4度，咁因為佢複拍字複音程啊，複音程呢，我哋計呢，佢高過8度嗰種啊，講緊係，咁本身我哋如果你唔想數嘅話呢，我哋 B 去 E 咁啱啱計都係4度啦，咁其實就係4+7嘅，咁佢可以用複乜嘢4度，複4度或者用4+7等於11都得，所以呢，你會發你一講完呢個，其實有一個答案已經錯咗，但係呢個10度其實已經係錯咗噶啦。OK， 10度已經係錯咗，因為佢一定14，一係複4度，呢個係複嘅意思啊 ，compound 係複嘅意思啊，一係就11度，咁所以呢，剩翻3個答案嘅。如果你剔個10度呢，真係只能夠話你個腦袋係唔知做緊啲乜，隻眼唔知做緊啲乜嘢嘅，睇緊唔知睇緊啲咩，閂咗天花板嘅，真係救命。好，跟住呢，唔好理啦。好，咁啊下邊呢，佢係一個 B 音，上面一個 E 音嚟嘅，咁又係嗰個問題啦。B 大調嘅 E 有冇 sharp flat 啊？咁 B 大調係有5個 sharp 嘅，B 大調係有5個 sharp 嘅 ，F C G D A 係冇 E 音嘅，咁所以咧呢個4度嘛，4度如果跟實嗰個大調行嘅話咧，佢係一個純4度嚟嘅。咁純4度你又揾翻啦，augmented 係真，
diminish 係減，perfect 係順，咁啊答案咪走咗出嚟咯。好，跟住下一個咯，下邊個音係 G， 上面個音係 D flat。首先 G 去 D 係幾多度先 ？G A B C D， 1 2 3 4 5， 4度兩個都錯晒噶啦，剩翻兩個，頭一二兩個答案啦。好，又係嗰條問題啦。G 大調有冇 D flat？G 大調係冇 D flat 噶，F、G 大調只有一個 F sharp 嘅啫。咁所以呢 G 去 D 呢，就本身係一個純4度嚟嘅，純5度嚟嘅。咁但係因為而家走咗去 flat 度啦，咁啊低咗一個半音，咁所以呢，純跌一個半音係咩啊？咪減咯。咁所以佢係一個減5度嚟嘅，呢個係減，呢個係純嚟噶。好，跟住呢一個下邊係 F， 上面係 G。F、G 本身係一個2度嚟嘅，咁但係因為其實好明顯佢超過咗8度啊，咁即係2加7等於9，咁所以一係就2，一係就9，咁有個10呢就拜拜咗噶啦。OK。好，跟住 F 大調呢個 G 音有冇 soft flat 啊？冇啊，只有一個 B flat 嘅啫。但好搞笑，唔知點解會出咗兩個 major 嘅，因為呢個其實係 major 嚟嘅，但係佢出咗兩個，佢呢個題目出錯咗。好 ，anyway 啦，好我哋睇4.2啦。咁4.2呢又係嗰個問題嘅啫，其實 D去 F， 但係今次呢，你就唔使理佢係唔係複音程定唔係複音程啦，因為你只要需要判斷到佢係減少純大真係邊一個就 OK 啦。Perfect 係純，呢個係大，呢個係少，呢個係減，呢個係真。好，咁啊 D 大調個 F 有冇 sharp flat 啊？ D 大調有 F sharp 同埋 C sharp 嘅，咁所以呢。D 去 F sharp 咧係一個大先嘅，咁但係而家係 F， 咁所以佢低咗一個半音，咁所以佢係自己諗啦。好，跟住下一個，小心啲，佢有 key signature 咯。今次下邊有一個 B flat， 上面一個 G。B flat 去 G 本身係一個幾多度呢？ B C D E F G 6度，一個 6嚟嘅。寫咗翻中文啦，一個6度嚟嘅。咁B flat 大調本身有冇 G sharp 或者 G flat 或者淨係 G 呢？ B flat 大調本身兩個 flat 嚟噶嘛， B flat 同埋 E flat， 咁啊唔關 G 事嘅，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大6度，咁啊自己揾翻個帶出嚟圈翻佢啦。好，跟住呢，呢個就 tricky 少少啦，底音呢係一個 F sharp， 上面有一個 E flat， 咁我哋 mark 翻出嚟先，呢一個 E flat 嚟嘅，咁 F sharp major 本身個 E 係有冇 sharp flat 嘅呢？ F sharp major 本身係6個 sharp 嘅，係包括咗 E sharp 嘅。咁我哋唔 mark 呢個住，我哋 mark 咗個 E sharp 出嚟先。呢個係一個大7度，但係而家佢條題目係 E flat。咁我哋將個 E sharp 跌低一個半音先，還原先。呢個係一個小7度，但係未完，因為佢再跌多個啊，再跌多個走去 E flat 啦，所以答案就走咗出嚟噶啦。OK，咁呢一個呢，就同呢一個有啲一樣嘅嗰個做法係都係一樣啦，但係小心啲唔該，佢係有佢要 compound 定唔 compound？ 如果12度啊，照數啦，其實冇乜所謂。即係你數就得，即係減7變成5度有咁樣數上去又得嘅，冇乜所謂。兩種做法都做到嘅。咁但係你小心啲，如果佢前面寫一個複嘅話咧，唔麻煩你唔該係5加7等於12度，唔好淨係寫個5度上去係會錯嘅。咁C 去 G 係5度啦，咁但係要再高多個5度，咁所以擺喺呢一度嘅。OK， 擺喺呢度。咁個底音係 C sharp 嚟噶啦，咁G C sharp major 嘅 G 有冇 sharp flat 啊？C sharp major 7
個音全部 sharp 晒，咁所以呢個純4度嚟，sorry 純5度純字嚟嘅，咁所以呢，補翻個 sharp 佢就 OK 晒噶啦呢一條。好，跟住 B 呢條咯，B flat 去7度，B flat 去7度呢就 A 嚟嘅，咁但係少7度喎，咁我哋唔好理佢住先。B flat major 嘅 A 本身有冇 sharp flat 啊？B flat major 本身 B flat 同埋 E flat 啊嘛，OK 好，咁所以呢，佢本身呢度係大7嚟嘅，咁但係當然佢而家個題目唔係咁做嘛，佢而家係小7度嘛，咁所以大7嘅基礎上呢，你跌低一個半音呢，就走咗去小7啦，所以補翻個 flat 俾人。好，跟住呢個係 C， 呢個係真12度。嗱，唔使煩呢，照數上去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呢一度。好，真12度。OK， C 咁啊，呢個呢，其實上面嗰個音係 G 嚟嘅，寫闊少少，長少少。好，咁樣 C 大調。咩都冇噶嘛 ，C 去 G 呢，本身係應該一個純嚟嘅，純5度嚟嘅。咁但係而家要真，augmented 係真嘅意思。咁喺啲 G 音嘅基礎上呢，升高一個半音，就再係 G sharp。好，最尾呢一個啦 ，G 大調。sorry， 第一音係 G， 咁啊升高一個3度呢係 B 啦 ，G A B 啦。咁 G 大調嘅 B 本身有冇 sharp flat 啊？G 大調本身一個 F sharp 啫嘛，咁唔關 B 事噶嘛，所以呢個係一個大3嚟嘅。但係而家要一個小3嗰條題目，咁所以呢，佢係跌一個半音走咗去 B flat 度啦。咁呢個其實就係第4 part interval 嘅做法。記得 interval 又好，key 就好，其實全部都係關調事嘅，調一定要好熟嘅。